嗱，今日威哥帶你去咧大坑，咁大坑其實邊度咧？就喺銅鑼灣同埋天后嘅地站中間嘅位。咁啊呢度咧其實就係一個好好嘅社區，咁啊都有住宅啦，亦都有好多餐廳嘅。咁啊大坑嘅唔同嘅地方咧，我會帶你出去睇下嘅。咁啊介紹下大坑嘅炳記啫。咁啊傳聞阿陳奕迅都會嚟嘅。咁其實事實上真係有嚟嘅。咁咧我好中意咧佢個豬扒麵同埋個奶茶嘅。咁啊經常都有人排隊㗎。咁啊好多人嚟打卡嘅。咁啊介紹下其實大坑呢個社區咧，我自己覺得有啲台灣 feel 嘅，好多小社區，好多咧好特色嘅 cafe，好似身後呢間新開嘅。咁咧其實咧我哋喺大坑咧經常會 explore 到啲新嘅 cafe 咧係好多文青 feel 啊，好多啲年青人咧就喺度飲咖啡傾下偈。咁啊星期六日咧嘅週日咧都係好正嘅。嗱呢個咧就係大坑嘅蓮花宮西街咁嘅蓮花宮嘅一個廟宇，咁啊非常好嘅。喺2014年咧已經定為法定古蹟㗎啦。咁其實咧喺新年咧好多人去借庫啊，排晒隊㗎。如果我撞到個 friend 添喎，喂我撞到 friend，阿軒哥係咪拜神？係咪拜神？唔係啊。OK，非常好啊！留意啊軒哥都有 channel 嘅，冇錯啊！咁我哋支持嘅朋友啦，咁佢係參加呢個 HER 嘅 Her 嘅 Festival， 咁你都咧見到咧今日好多唔同嘅攤位啊，有好多啲香薰啊，或者女性嘅咧就見證一個女性嘅自強。嗱，所以即係得意嘅。咁其實有啲人咧即係唔知香港有呢咁嘅地方，咁啊大坑係一個幾特別嘅地方，一個好香港特別嘅社區，有舊樓，有新嘅 cafe。咁所以咧留言大坑，咁咧我就會約我咧，我就請飲咖啡喺大坑，好嘛？